大家好啊！今日咧就嚟到我哋中山嘅坦洲最銷冠嘅樓盤中澳春城啦。目前呢個樓盤咧，佢係最多香港人同埋澳門人入住嘅地方啦。咁我哋依家所處係呢個首部嘅地方。呢條馬路咧，往呢個方向走咧就係翻我哋珠海嘅。呢個方向少少，大概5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到珠海噶啦。咁往呢邊走咧就上翻個高速，去翻我坦洲北嗰邊嘅，因為我哋呢邊係屬於坦洲南。咁依家目前呢邊嘅入住率咧，無論呢個樓盤又好，定係隔離啲樓盤都好，入住率都係去到8、9成嘅，同埋商鋪咧，樓下啲臨街商鋪啊，你都去到5、6成，所以你唔怕落樓冇嘢食。同埋咧，你往呢個方向走少少，就係我哋坦洲最大嘅商場優越城啦。我哋呢度步行大概10分鐘就去到呢個商場，衣食住行全部都一應俱全嘅。咁我哋坐直通巴士咧就喺呢個位置啊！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坐直通巴士翻到去香港太子荃灣呢啲地方嘅，一日咧就4個班次。咁呢個係我哋嘅公交站，呢個公交站咧就係坐翻我哋珠海嘅拱北啦，或者華發商都啦。所以呢個樓盤無論係講居住又好，定係想翻交通方便又好，所以呢個樓盤就比較多人會揀嘅。交通 OK 同埋配套 OK， 最主要係價錢。性價比超高，13,000蚊。咁你珠海5分鐘嗰度咧，大概就去到2萬幾，所以1倍嘅價錢。咁你聯繫到我咧，我呢度咧會有獨家優惠俾到你嘅。咁具體咧，我哋上去板房同埋小區園林睇睇先。好啦，依家咧就嚟到我哋中澳春城嘅小區內園景。我依家就喺41棟嘅樓下啦。依家賣緊嘅面積咧有81平方2房嘅，89平方3房嘅，同埋104平方3房。118、120平方4房嘅設計，而家賣緊係41棟啦，同埋我哋前邊嗰啲嘅42、43，同埋依家有排山嗰度咧就係46棟。咁我哋依家全部起晒嘅咧，屬於現樓現淨，譬如41、42、43、44呢啲咧就係今年買，今年年底就可以收樓入住噶啦，就非常之快。咁46棟嗰度有排山嗰度咧就要等到26年嘅年底去收樓嘅。所以我就唔建議大家去揀翻46棟呢啲嘅，最好咧就係揀翻現樓，因為現樓現正你想睇邊一個樓層，想睇咩景觀都可以睇得到嘅，因為呢啲先係最實際嘅。騎樓就唔建議大家去買噶啦。咁現時呢個樓盤嘅價錢咧，大概講緊係13,000蚊左右，帶埋裝修。假如你想買翻啲毛坯嘅，想自己跌晒啲風格啊，各種各樣嘅設計上去嘅話，咁你可以揀翻毛坯。毛坯嘅話，價錢大概就係1萬、1萬1就可以有交易噶啦。咁你睇翻我哋呢個樓盤咧，佢目前入住率咧喺坦洲度都好高嘅。你睇翻呢啲羅馬衣服啊，呢啲基本上都去到8、9成噶啦。呢個項目佢翻到去珠海嗰度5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珠海，因為鄰近邊界，非常方便嘅。咁去到港珠口岸咧，講緊係15分鐘時間，所以就好多香港人同埋澳門人過嚟呢邊購買咯。價錢咧都係講緊13,000蚊左右，你就可以買低噶啦。咁具體係咩戶型咧？我哋轉頭咧就上去實地板房去睇一睇。當然，大家想睇某個戶型嘅或者某個樓層嘅，我都可以上去幫大家拍攝。因為呢一個咧冇客戶過嚟睇嘅話，我要同領導嗰邊去申請去睇翻呢個板房嘅。所以依家我哋只能去到佢哋4樓嗰度，俾大家睇睇呢個實體嘅戶型係幾多嘅。依家咧就嚟到我哋120平方4房嘅創意板房啦。左手邊入門咧就係我哋廚房。依家呢個創意板房咧係做到一個開放式嘅中島台連埋餐台嘅一個設計，可以講係將呢個空間利用到極致咯。連埋咧非常舒服，睇起身空間咧都好足夠嘅。只不過呢度係做咗個4人餐台係正常嘅一個家庭嚟講咧，應該講係唔夠嘅，所以我哋可以將呢個餐台做翻6人或者8人嘅。咁呢個咧就坐得人就會比較多啲噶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陽台啦。陽台咧佢板房咧做咗一個茶几啦，可以喺度飲茶，然之後望住呢個河景。因為我哋坦洲咧就係呢條河最乾淨最靚噶啦，梗係朝北嘅。2個露台都係封咗2個嘅，南北對流。所以有啲客戶咧就覺得封1個露台就好啦，冇必要封2個。咁我哋呢個客廳咧係7米嘅進深，4米嘅開間，所以顯到佢成個客廳咧非常大氣。最重要咧，佢係將呢個露台封咗起身，所以先顯得廳咁大。假如嘅話，你可以將呢個露台封咗，或者留嗰個又得，睇翻自己嘅情況啦。
咁我哋呢度咧就係4房嘅設計啦。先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呢個位置係我哋嘅淋浴區。淋浴區嘅話3段式啦，中規中矩因為我1米8身高，完全可以冇問題轉身，所以呢個淋浴區咧都 OK。正常嚟講，呢度咧就係我哋2間房，兒童房，佢已經係打孖咗噶啦。從呢度開始本身係2間房嘅，咁依家咧做咗個大嘅一個客房啦。睇翻自己嘅情況要唔要打通咯？呢度咧就係以一個書房嘅佈建嘅形式去睇翻呢個河景，平時喺度做電競房又好平時書房又可以去睇書望住呢個河景，絕對係寫意嘅。因為我哋喺香港無論做嘢好辛苦先睇翻我哋呢個廁所先，呢個就整咗一個浴缸噶啦，但係我哋交樓標準咧係同啱先嗰個交樓標準一樣嘅，係冇浴缸嘅。睇翻自己嘅設計咯。所以呢種戶型咧，就喺我哋大陸嗰度講係屬於一個非常之改善嘅戶型啦。所以喺呢度住嘅話，就會買呢種大面積咧，會更加之寫意。呢個空間咧就係女人最中意噶啦，衣帽間啦，化妝區啦。咁呢度咧就係1米8乘2米嘅3邊落床位，空間絕對足夠。你再整個衣櫃都喺度，呢一排個衣櫃都可以整得到嘅啫。所以呢個空間就睇翻自己點樣利用。咁呢度咧就係120平方嘅4房設計。咁接落嚟我哋81平方2房嘅一個戶型啦。呢度咧個客廳你一眼望落去7米長嘅進深，非常之舒服2房嘅戶型啦。呢個陽台係半贈送嘅，3.6米嘅開間，2.4米嘅進深，呢度簡直係可以做翻間房啦。呢個方向咧過嚟睇睇，仲可以望埋嗰個河景嘅。呢個望河景，平時辛苦做嘢喺呢度嘅話，嘆下茶，望住呢啲花花草草同埋啲山山水水，絕對係人生嘅寫意嘅。同埋呢個客廳咁大，你宴請幾多個朋友過嚟唱 K 飲酒，絕對冇問題嘅。個廳咁大，非常大氣。睇翻我哋呢邊咧，餐台啦4人位，因為你係2間房81平方嘅。咁呢個廚房咧，對於80平方嚟講咧係足夠嘅。呢度咧都有個明窗嗰啲設計。假如廚房冇窗嘅話，係絕對冇可能嘅。假如係嘅話，就呢個戶型絕對冇買啦。呢個就係個廁所，廁所咧80平方嚟講咧係足夠嗰種嘅。佢就唔會做到3段式分離嗰種咯。咁我哋呢間係細房，細房嘅話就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嗰個都係園林景，2間房望嘅話全部都係園林景。咁你一起身一望到呢啲花花草草，成個人都舒服晒嘅。最主要就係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嗰度都係望翻園林景嘅。最主要佢呢度係咩咧？有個大嘅衣帽間，男女喺度扮靚靚非常之 OK 你衣服帽包包手錶擺喺呢度，絕對係一個非常 OK 嘅區域嚟嘅。呢個戶型81平方2房，總價咧大概係100左右，100萬左右就可以買低啦。即係你首付咧係15萬，月供嘅話講緊嘅就係3500幾3600蚊，你就可以攞低噶啦。假如大家覺得呢個戶型有興趣嘅，可以即管聯繫我。Cutting it up, cutting it up, cutting it up, cutting it up.